講先得㗎。請先，嚟，右，有啊，跟到啦，右右，右右左，左右右左。唔係啱啱跟到好啊，唔難啊，影咗爛彩。好啦，我已經咩停咗。跟住咧，阿英停我哋收翻先，一二三，去，幾好，哇，好快。我越褪越前啊，企後啲啊，企後啲啊。係個無對啊，收唔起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呢個危險啲啦，要踢個仔喎。跟住小朋友，你又要試下呢個升旗仔，直升機咁樣喺度轉，然後會撞到前面咯喎，會撞到前面啦，好啊。好啦，停。係，好停。唔係俾佢轉，但好似佢又繼續轉。俾一個撞唔到前嘅位。望過嚟翠園哥哥呢邊，係啦，全部望過嚟呢邊。望過嗰邊啦，小朋友，你入鏡喎，你介唔介意入鏡啊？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繼續企翻頭先嗰個。影下姐姐。係啦，腳踭掂腳踭嘅。影下姐姐先。呢個叫閉結啦，閉結啦。唔係向畫喎，向斜喎，向斜。係啦。係啊，向斜。向住翠園哥哥呢一邊嘅。向住我。向斜角嘅。身向住我。乜嘢斜角啊？有冇學過？冇錯。係啦。呢個。係啊，氣得滯嘅，係啦。斜角咧，即係又唔係前面，又唔係旁邊，啱啱中間喎。係啊，45度啊！大家知唔知咩叫45度？記住啦啊！呢個叫45度。好，跟住伸翻你左腳腳仔出嚟，腳趾公要指向邊啊？指向天啊！係指向前面。你而家嘅前面係應該係斜嘅，45度嘅。你而家喺前面，然後遞起你右腳嘅膝頭哥，企喺度。金雞獨立賴彩盤。屈平衡，係，哇，好叻喎！我見到嗰邊嘅小朋友個個都企到定定嘅喎，好厲害啊！跟住睇真你膝頭哥咯喎，然後用力踢你隻腳出去，